你冇好深刻認錯自己啊！呢度錯啦！你錯喺邊度啊？我想問你，你錯喺邊度啊？我教育問題，我以後改咯。唔係你嘅教育問題，姐姐係你嘅心態問題。你係冇當呢個小朋友係自己嘅親生，你係只不過覺得係前妻嘅女，唔係我嘅。喺你心目中已經係覺得呢個係繼女，唔係你出嚟唔會對佢好，唔係你嘅教育問題，姐姐係你嘅人品問題，你嘅心毒啊！就算你第日生咗你草嗰邊出嚟嗰個，你一樣係咁對呢個繼女，你唔會改㗎。倒數第一咪你係邊個？倒數第一咪。咁耐我真係唔聽得到你有半點認識錯誤。唔係啊！我其實我想好有疑問咁樣問啊，有個人就問嗰個姨仔啊，未結婚啊，勾搭邊個啊？咁其實你係成日送過去係咩問題嘅咧？送過去姨仔嗰度？呢個問題可以解釋下㗎，呢個問題可以解釋㗎。啊，即係每一次咧，即係冇人湊個女啊嘛。咁我見到佢咁嘅樣，將個女咧韞喺廁所，跟住咧喐唔喐又打佢，所以我冇辦法，先將佢送去姨仔嗰度㗎咋。咁你仲有打佢嘅咩？啊，呢個姐姐。喂，我係咪另外上嚟啊？係啊。呢個姐姐你出唔出聲啊？我想評論下啫。你講，唔係我講嗰個女事主啊，個女事主成日離開嘅。你講先啦。我有聽到㗎。咁你講啊。你講啊，姐姐。係佢哋一面之詞，我都冇咁樣做。每次過到去佢細姨嗰邊，跟住翻到嚟就話我點樣。姐姐，如果唔係你咁對我個女咧，我會送去姨仔嗰度咩？係嘛？唔係哥哥嗱，我搶一搶咪講一句，姐姐就算去咗姨仔度翻嚟，呢個小朋友點樣講你，點樣話你都好，因為佢唔識嘢嘅冇性嘅小朋友。但係我覺得就算佢點樣講你，就算小朋友鬧你都好，你都唔應該喐手，你唔應該喐手打佢，同埋唔應該韞佢喺廁所咯。我而家都承認錯誤啦。我唔覺得你有承認錯誤啊，姐姐。你而家只不過想同你老公喺翻一齊，你想翻頭家度咋？你想要翻頭家？你到而家我都叫你承認錯誤啊！你用你嘅心去承認錯誤得唔得？唔係啊，哥哥啊，咁如果佢認錯，你要唔要原諒佢啊？佢究竟有冇打過你女啊？定係齋韞咗入去啊？但係佢嘅街，即係佢嗰個方式真係唔啱噶啦，老實講啦。我咧其實你話我肯定喺度咧，就唔可能講大話嘅。我係想留翻啲面俾佢嘅啫。咁到底有冇啫？打就打咗啦，韞就韞咗啦。我而家淨係想等大家有個重新開始啊！如果個小朋友你唔打，即係唔落咗佢咧，我就俾撫養費俾你；一唔係咧就落咗佢，我俾10萬蚊俾你。咁我哋就冇可能喺埋一齊嘅。好聚好散就係咁簡單。何必搞到咁糾纏？何必搞到咁大家咁痛苦咧？你話？咁如果係咁樣咧，就等於強扭嘅瓜唔甜咯，姐姐。你做咩可以咁狠心咧？我都有咗身幾4個月啦，就係教育方式有問題。姐姐，呢個唔係教育方式有問題啊，係咧你唔識得做點樣去做一個後底乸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唔係，小遠佢唔係唔識得做個後底乸，係佢個人歹毒。姐姐，你頭先講呢啲嘢，你有冇成？我真係我發覺你好蠢啊！咁樣講嘢點留到個老公？唔識講，我真係冇品聽你講嘢。個電話打不通。咁你繼續講啊。倒數第一咪講。倒數第一咪。喂。係你好，你講啊。係我嘛？係。我想講下我嘅觀點。多謝甜 P， 多謝你嘅保持節，多謝。你講下你嘅觀點啊。我係以後底乸嘅聲音同你講嘅，即係我都係一個後底乸嘅，咁咪我係後底乸已經係10年啦。我去到我依家老公嘅屋企嗰陣時咧，細路哥係4歲嘅，但係我用心對人哋，人哋都已經都係用心對我，所以話人係相互嘅，你對佢好，佢都會對你好噶。我對人哋好，依家人哋都會對我好。過年過節，人哋都會有發嗰啲信息啊，話媽咪啊，節日快樂啊，點樣啊，注意身體啊，點樣啊。所以話做後底乸未，即係話唔係話咁容易做。你同邊個係，即係你同邊個嘅身邊，你點樣對人哋，人哋都會點樣對翻你嘅。所以你係一個後媽嚟嘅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哋已經10年啦，我個女啊，我個後即係我都係個女嚟嘅。人哋依家幾生性啊，我個生日啊，個乜嘢過節啊，人哋300節啊，人哋都會有禮物俾我噶喎，有紅包噶喎。我對人哋好，人哋都會對我好噶喎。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唔係話每一個後底乸咁難做，你同邊個都係咁，你對人哋好，人哋都會對你好，係咪先？呢個姐姐可能信號唔好啊，哥哥。呢個姐姐你出唔出得到聲啊？呢個姐姐，我有講嘅係咁多嘅，小嘢我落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姐姐你到底係你點樣？我哋經常離開嘅咩問題啊？我放2邊落去啦。呢邊信號唔係好好。啱先叫。你講。你送咗跑車，我話你送俾我落去嘅。你送到俾你，我都落去啦。你繼續講。我話落去嘅，咁佢話送咗俾你都算啦。我就係你嘅，你就係我嘅，冇乜所謂。唔好咁多廢話啦，快啲。